Hey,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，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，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，去到一個位嘅時候，你哋信唔信呢？到時呢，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㗎啦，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，再冇我，只有我哋，亦都即係話呢，再冇 you， 再冇 me， 只有 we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，覺得好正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。Hello，歡迎再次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 channel，我係 Master Luke，當然仲有 Mimi 同埋 YY 啦，同大家 say 個 hi 先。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哇，話咁快咧，哇！就大家有冇發覺咧？咁啊，過年啊，已經成個月噶咯喎。我哋不經不覺啊，聽日啊又初一噶咯喎。大家有冇發覺？係咯，係咯，時間真係快喎，好快喎。不知時間細個係咪？真係大家好快。係啊，嗱，一講開初一十五咧，大家會諗起乜嘢咧？通常，大家身邊有冇啲朋友初一十五會食齋嘅？有，啊，係啦，屋企人有㗎。有嘅係嘛？我佛教圈子啊，更多。係啦，但係好多人就初一十五食齋啦，但係其實又未必好多人知道點解初一十五要食齋喎。兩位拍檔又知唔知點解我哋初一十五要食齋咧？大概啦。不如由Y Y 講先啦。我覺得咧，呢一種咧係一啲習慣，係一啲好嘅習慣嚟嘅，即係呢個係特別嘅日子，就提醒大家唔好食齋，即係唔好殺生啦。你哋平時會食肉嘅人都會食齋，咁唔好殺生係一種好事嚟嘅，善行啦，係一種善行嚟嘅。但係揀呢一個月圓月缺嘅日子去食咧，係有啲意思嘅。Mimi，係啊，你都好似有個睇法嘅喎。係啊，我有個睇法好得意，因為我屋企人都有淨係食齋，即係佢 observe 每逢初一十五都一定食齋。咁以前細個我屋企都係咁樣嘅，後期慢慢就好似又忘記咗咁啦。咁我嗰時由細咁樣感覺啦，記得就係話，究竟點解一定要食齋咧？唔知㗎，大人又講唔到俾我聽。咁終於即係我開始去了解自己去 practice 呢個 spiritual work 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咦，第一就唔好食肉啦，唔好食肉即係唔好殺生啦，好似你頭先咁講。咁再加上就係乜嘢咧？我就發覺原來唔好殺生，即係等於都係行善。行善即係話我哋有時講嘢咧都會傷害到人。不經不覺添啊，仲要係啦，不經不覺即係慣性啊。有時又或者傷害自己嘅，even 講嘢都會㗎。係啊，譬如乜嘢咧？我細個有人我爸爸有同我講，我成日有個口頭禪就話死啦，咩都話死啦。我諗好多人都包括我自己在內咧，都會咁講，死啦！啊，你死人頭，呢啲學翻嚟嘅，係啦，係學翻嚟嘅。其實嗱，呢啲都已經係傷害性。其實但我嗰時唔明點解傷害嘅喎，死啦咁都會傷害咩？咁樣即係好似話哎呀咁樣嘅啫嘛，唔係喎，原來其實係都係詛咒嘅一個死啊。OK，咁所以咧，有時我哋雖然唔係覺得好似好傷害，但係其實多講咗都變咗係一個習慣啊。仲要累積添。你諗下我哋係啦，即係由細到大，個人由細到大，日日咁講嘅話，幾萬個日子啊！即係呢啲嘢不停咁喺度累積緊喎。係啦，咁尤其是譬如我喺外國大嘅，我根本都唔再講呢啲字添啊。如果同我啲朋友啊，我生活圈子，但係一翻到嚟呢個環境，好容易就習慣翻噶，自然就講翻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喺度詛咒緊啊。咁同而家初一十五有咩關係咧？因為我哋呢都係睇緊嗰個月亮啊，個 moon 啊，full moon 啊。OK，月圓嘅時候，其實嗰個 power 好 strong。咁你都聽講過，哇！月圓咧就可能變人狼啊！人狼點解啊？因為嗰啲 power 好大啊，啲能量好勁啦。係啦，啲能量好勁。我哋本應平時睇唔出係一個正常人，點解會突然間爆炸嘅咧？爆炸性咁惡嘅咧，變到係因為當嗰個月圓嘅時候，其實嗰個月亮有一種能量發放出嚟，係令到我哋增強咗我哋。OK 個能量，咁而呢個能量咧，亦都發大咗喺我哋嘅身上，
我哋做乜都好都會發大咗，發放出係嚟一個好強嘅能量。嗯，好仲要係好好正。幾何級數咁上嘅喎，嗰啲能係啊，量。我記得呢啲好多師傅提咧，就係提我哋佢特別有啲日子咧，譬如日食嘅時間咧，佢話我哋做一啲修行咧，或者我哋念嗯經咧，嗰個效果咧會放大千萬倍嘅，咁嗯哦，犀利喎！即係話喺個能量世界裏邊咧，因為我哋人類啊，慢慢咧就已經失去咗嗰個感覺啦。唔嗯知原來喺能量世界咧，嗰啲嘅嗰啲出現嘅效力咧係唔一樣嘅。喺某一啲日子咧係特別緊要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科學咧亦都可以解釋咧，就係如果月圓嘅時候咧，啲水係點啊？海水漲漲得好潮漲潮緊要嘛，退咯，即係話係啊，佢能夠掹啲水抽得咁高好多嘅。嗰個能量幾大啊？咁我哋亦都係水做噶嘛，我哋三分嗯二嘅身體都係水嚟噶嘛，即係話其實佢個影響好大啊。不過我哋冇，我哋冧咗個人，冇咗種感覺，個身體麻木發生咩咗。事，個自然發生咩事，只不過冇咗個感覺。咁點解會有個情緒反應咧？我自己咁樣了解啊，真係原來咧，因為你個身體裏邊個水咧，嗰個裏邊有個狀況出咗嚟咧，其實你又係缺乏咗關，即係同佢失聯咗。你唔知其實嗰個代表乜，咁你咧就會好習慣性有個情緒，譬如你習慣性嘅情緒唔好，你就會走啲唔好嘅情緒出嚟。咁就係點解好似話點解逢係好似有啲特別啲月圓啊月缺嘅時候，啲人嘅情緒唔好咧，係一個習慣性，因為我哋同個嗯身體冇咗溝通啊。佢變化嘅時嗯候咧，就自自然然就出咗嗰啲嘢。不嗯，過係可以調轉嘅。係啦，就係好似頭先講啦，食齋咯，其實提醒自己啫，應該要嗯，行善啦，個心要向善嗰方面去諗，盡量都係乜嘢都係做，即係做啲嘢都係令人哋對方開心啊，或者令自己開心咯，調轉係。嚟去做一個相反嘅，咁啊！你係有個嗰個抵消翻。能量16秒，你頭先你講過有個十十六秒六秒嘅方係，法係將佢反轉，因為如果呢個我哋做咧就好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嗯。習慣性就梗係賴越圓越缺嘅情緒唔好，原來係可以調轉嘅。係啦，咁你調轉就喺16秒入邊，呢個又係科學做出嚟喎，鑑證，係鑑證係可 OK，以嘅。當你一改變呢個睇法或者諗法，自自然咧就會將嗰個情緒又改變咗。咁你一改變咗係開心嘅時候咧，就提升咗幾萬倍嘅開心。哇，犀利！嗯，即係同埋我想係啊，講就係話，大家聽起16秒好似好短，但係其實你只要你細心，你真係慢慢逐秒數咧，其實16秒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。我想講，冇係啊，錯冇錯冇錯，係啊。咁你哋咁中意啲咩六合彩啊？咁你就可以係喎，諗下記得你點樣喎。贏嗰陣時嗰個心情係應該點嘅。啊，係有一幕咧，我覺得可以提醒大家，如果有出卡通片，你一定要去睇嘅，叫做《反轉老朋友》。咁咧，佢嗯其實咧講緊咧16秒做啲咩咧？本來咧有一個叫做壞情緒，一個小朋友壞情緒，佢哋叫做depression 或者係anxiety。嗯佢咧就負責揸機嘅，控制嗰個成個人嘅。咁只嗯要你16秒裏面揾到另外一個人代替佢，嗰個叫 joy。嗯嗯。咁就得㗎。十六秒我就記住呢個畫面嘅。16秒我係夠時間揾阿 Joy 出嚟嘅，咁就得。嗯，咁好容易啫喎！你諗定一啲好開心嘅嘢，有啲乜嘢令到自己好開心嘅即刻，一諗起就已經感覺到。係㗎，就有啲乜嘢，或者簡單啲講，就係有啲咩嘢，你一諗到你就會笑，你會好開心，你會好自咁然我不如笑。即刻講俾你聽啊！我俾個你覺答案得係咩啊？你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我我諗個個都會開心嘅，應該好少人會唔開心嘅。例如係咩咧？你哋會成日都應該會慶祝你嘅生日啦。嗯，慶係祝生日嗰陣時，係咪有人會同你唱 Happy Birthday 又好，同你講聲 Happy Birthday，你都即刻開心㗎？係會，喎，梗係會係啊，梗係啦，啦，梗係啦。係咪啊？因為嗯 happy 先啦，係嘛？係咁係咪即刻會覺得啊，喺度同你慶祝緊喎？係係喎，好啊，一個 Happy Birthday。嗱，大師我知你嗰句係咩？我今日就中六合彩。
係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今日係一樣，六合彩日子啊！係啊，今係日六合，今日係啊，地係買啊，梗係啦，哦，OK，咁我哋而家教咗人點做啦，應該帶係翻人啊，中六合彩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咁總之係啦，其實就係記得，即係中咗六合彩嘅時候咧，亦都不忘做翻啲善事，因為即係唯有即係你有成日我哋中國人話捨得，你係有捨，即係你 give away，然之後咧呢啲嘢先至會再翻嚟，所以一定係呢個係一個循嚇環世界嚟嘅呢個，循環世界嚟嘅。你付出嘅話，就一定係通常一定係會得翻嚟。你越係收埋咧，有一啲嘢就唔知點解就會係冇咗噶啦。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，我哋記住，我哋唔使再驚月圓月缺啦，係啦唔使驚變日郎啦。係啦，因為係大家咧，我哋俾咗大家一個16秒嘅心法，記得16秒可以做好多嘢噶啦。冇錯，係啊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就同大家傾到呢度先啦。咁我都要把握個16秒，諗下今晚六合彩買咩號碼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嘅節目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好，好啊，拜大家拜。下次拜見，拜。拜拜。